Hello，大家好啦，咁又係我啦。咁我哋今日要開封，即係唔係開封嘅，睇翻啦。我買烈火戰4，今日中咗啲咩啊？又冇 X。嗱，即係我之前開封咗嘅，唔好話我自製。唉。中咗隻 M 啦，原是8騎8龍，唔知乜嘢。呢個卡圖好大咯，黐咗線。同埋之前烈火戰2嗰張 X 啦，有冇人要啊？你50蚊以上啦，自己出價啦，喺下邊自己出價。好。咁今條片就到呢度，拜拜。